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呢，就要拍 Minecraft MTR 港鐵鐵路。咦？咁啲拍 Minecraft 港鐵鐵路 server 嗰個站啦。咁點解我仲未入 Minecraft 呢？咁呢，就今日呢，有一個特別版呢，就係呢要唔單止要介紹，同埋呢要講下呢一個嘅地名嘅。咁呢就係美孚、荔枝角、長沙灣、深水埗呢4個站名啦，係啦。咁你而家見到呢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，美孚呢又好搞笑㗎喎。美孚呢就係佢嘅地名呢，就係有荔枝角公園啦、荔灣啦、美孚新村，我 skip 咗佢先。荔灣道、荔枝角、荔灣啦。咁呢啲呢，就點解會喺美孚呢？我就諗會唔會係同之前嗰個，因為之前呢唔係叫美孚，之前係荔灣嚟嘅。咁呢個我哋過咗去啦。咁而家我哋講返荔枝角先。荔枝角呢，佢嗰個就係長沙灣廣場、長沙灣巴士總站同埋長沙灣嘅。咁我就諗緊咁呢啲長沙灣廣場、長沙灣巴士總站，咁唔應該喺長沙灣嗰個站，點解會調咗嚟荔枝角嗰個站呢？咁我哋再褪一褪。喺長沙灣啦，就係有長沙灣村，呢一個又啱嘅喎。但係呢，佢哋荔枝角與長沙灣之間嗰兩個站呢，就有個深水埗運動場。我就諗緊點解荔枝角同埋長沙灣之間會有個深水埗運動場嘅？咁深水埗運動場係咪應該要調返去？可能係長沙灣。可能係調返去深水埗，又或者調返去長沙灣同埋深水埗之間呢，可能會合理啲咯，我覺得。咁深水埗啦，咁深水埗呢，就係長沙灣政府合署。長沙灣嘅政府合署呢，又喺深水埗喎。咁所以呢，嗰啲地名呢，啲地名呢，又唔襯嗰啲港鐵嗰啲路線圖喎。咁呢，如果要改嘅話呢，我就會咁樣改嘅。嗱，美孚呢，我哋由佢啦。咁呢，我哋就會講啲三大地區啊。咁呢，荔枝角呢，我就會同荔枝角同埋長沙灣呢對調嘅，係啦。如果係我改嘅話，我話如果啊對調，咁就呢襯返佢哋嗰兩個，因為廣場同埋巴士總站係長沙灣㗎嘛，咁應該呢個長沙灣呢就會同荔枝角對調咯，係啦。咁嗰個長沙灣村呢，就應該擺返喺長沙灣嗰個位嘅。咁深水埗運動場呢，如果要移嘅話呢，我哋就希望要移到去深水埗或者長沙灣嘅，同埋長沙灣同埋深水埗呢個位置嘅。係啦，咁暫時嗰個情況呢，就係荔枝角同埋長沙灣嗰個位置撈亂咗啦。咁荔枝角同埋美孚呢，就應該對調返嘅，長沙灣同埋荔枝角都要對調返嘅。如果我嘅話，咁呢度都講啦，長沙灣廣場要去荔枝角站，咁長沙灣政府合署呢，就要去深水埗站。咁呢個呢，就出現咗一個問題啦。咁如果遊客嚟到嘅話，究竟我要去長沙灣廣場，咁我而家喺荔枝角站，咁我究竟喺荔枝角啊定喺長沙灣呢？呢個先至係一個問題。咁之後到下面啦，長沙灣政府合署，咁我而家喺深水埗站，咁我而家喺深水埗站啊定係長沙灣？咁呢個又係兩個地方嚟喎。
咁所以呢，就應該要改翻嗰啲名咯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呢度就傾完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即刻去呢一個嘅 Minecraft MTR server，就要介紹呢三大站名，就係要介紹荔枝角、長沙灣同埋深水埗。其實都唔使介紹嘅，都係一樣嘅啫。OK，等我 stop 佢。好啦，咁我就過咗嚟呢一個嘅荔枝角站啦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去返美孚先，因為呢，我嗰個美孚呢就有啲嘢要講返嘅。咁呢，美孚站呢，就之前呢，就係俾大家呢見到過嗰個，咁非付費區呢，就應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，就呢一度係啦，我都講咗㗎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已經整咗一條路軌啦。咁呢，我就唔會整第二邊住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如果整第二邊嘅話呢，咁又好似好咁又好似我都唔知講咩好。咁我會諗住計劃起完荃灣線之後，我再起港島線少少先，然之後再起屯馬線咯。因為我都未咁快喺屯馬線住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呢一度呢應該要封住先，係啊，呢個我應該要封住先。我冇咁快起，因為我嗰啲南昌站啊，嗰啲嘢啊，我都仲未整，我唔會咁快整住嘅。但係我都想快啲整咯，我覺得唔想拖太耐。呢度都封咗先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咁人哋呢就跳唔到入嚟啦。咁呢，因為呢，我嗰個伺服器呢，我呢一個個人模式呢，係創造人哋呢係生存嘅，咁就唔同啦。咁你哋加入咗呢個server應該係生存嘅，咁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呢一個嘅荔枝角站啦。咁就熄咗聲佢啦。咁呢，點解要上又落返呢？因為呢，要避過由美孚去荃灣西嗰條路啦，係啦，避過咗嘅。咁對面都係一樣啫，避過啲路軌嘅。咁荔枝角站啦，都係一個好靚嘅車站嚟嘅。我個人覺得啊，靚係啊，有啲唔知乜嘢嗰啲細燈仔啦。荔枝角站係我上網 check 過呢，朱紅色。咁呢，我就喺 Minecraft 呢揾唔到朱紅色，我就係揾到紅色混凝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暫時用紅色混凝土代替啦，係啦。我而家試下睇下揾唔揾到朱紅色添，冇啊，朱紅色冇。喺 Minecraft 係冇朱紅色，就係得紅色啫，純紅色嘅混凝土係啦。咁呢邊往荃坑啦，咁呢度就係往中環啦。咁呢個呢唔係色系嚟嘅，呢個呢就係代表荃灣線啦，係啦，即係嗰條線嘅咁樣係啦。真實都係有嘅，咁真實呢都係有呢啲咁嘅一條條嘅嘢，係啦。
我睇過嗰個相啦，但係又唔係做得好似。咁呢一個呢站呢，就同大窩口一樣啦，我就冇整大堂嘅，只係整咗個出口啫。咁呢個就係閘機。咁個外觀就係咁嘅。咁呢度你就起翻啦。LCK 即係拉切確英文名係。咁嗰邊就係長沙灣嘅出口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下一個站。下一個站就係等陣先，我確認翻係咪去中環？啱。咁我哋下一個站就係長沙灣。咁長沙灣啦，咁長沙灣呢係往西環中心係啦，我唔知咩中心啦，咁所以用咗呢隻泥黃色去做嘅，係類似泥黃色啦，襯翻啦。咁呢度呢都係有啲燈嘢，係啦，燈嘢啦。咁對面都係一樣啦。呢邊往中環，呢邊去荃灣，係啦，都其實都係一樣，係啦，上去都係一樣，好簡陋啊！咁呢度都係啦，個樣就係咁啦。呢就係長沙灣，呢個唔係個山字，呢個係個 W， 冇誤會。CSW 唔係 CS 山。咁我哋下一樓荔枝角啦。哎呀，我其實都唔使飲嘅，因為都差啲 stop 咗添，勁唔驚？咁我哋到深水埗啦，深水埗就係綠色為主啦。都係啲燈箱，唔係燈箱，係啲細燈仔嗰啲嘢啦。咁呢度往荃灣啦，呢度就係往中環啦，深水埗站啦。咁深水埗啦，咁呢度都係一樣嘅啫。咁上到嚟啦，上到嚟就係呢一度咁樣啦。然之後呢一度跳就係咁樣落翻去。咁個樣就係咁啦，咁我唔知道點解我冇整嗰個嘢啊。三水鋪 S， 水係咪都係 S？ 好似係。鋪係 P 嚟嘅，係深水埗。咁呢度就係荔景啦，我唔知道點解荔景同長沙灣可以差唔多遠，可以差唔多近嘅，近又唔係好近喎。咁我開翻個 Google Map 出嚟睇下先。咁 Google Map 呢，就我冇睇 Google Map， 我就唔知荔景同埋深水埗有幾遠啊！我而家睇下先。我而家睇下先。咁啊，呢度有女人街嘅。南昌係荔景啦，荔景就同呢一個嘅深水埗唔係好遠，唔係唔遠嘅喎，唔遠嘅，唔遠。深水埗喺呢度，荔景係呢度，
咁我而家 stop。